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FT Teddy 嘅頻道啦！呢家嘅時間係2026年嘅2月12號嘅下午5點鐘啦，香港時間15點半嘅。咁啊，距離上一條片嘅發布啦，2月8號咧都曾經預測到呢個 Bitcoin 嘅反彈再反彈啦。咁啊喺呢個位置嘅約摸62,000啦，咁啊曾經上針到去到72,000嘅。咁距離我嘅買入位置咧就65,000嘅一個位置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應該就呢一兩日啦，就會有一個嘅一個走勢出到嚟㗎啦，係啦。咁啊都磨咗一段時間喺 BTC 係啦。咁我哋呢家睇到幾個關鍵嘅位置啦。咁第一個就係呢個嘅66,000呢個位置啦，同埋呢個68,000嘅呢個位置嘅呢兩個水平嘅，係標一標出嚟先，係呢兩個位置嘅，呢兩個位置都係一個比較關鍵位置嚟嘅。咁啊喺一個突破咗呢兩個線嘅其中一條之後咧，咁市場其實都會準備緊一個嘅走勢啊，個單邊走勢出現啦，係啦。咁啊暫時啦，咁啊我嘅預期啦，其實佢牛都算係向好嘅。咁啊要前提獲取咗下面嘅流動性掂咗一波先嘅，然後再重新再反彈翻上去嘅。咁所有嘅嗰個走勢都係咁噶啦。咁要再掂多一次，嘗試睇下呢個嘅我哋所謂嘅支撐位啦，睇下穩唔穩固啦，然後再獲取下方嘅流動性，再重新開啟翻一個嘅牛市嘅。咁啊，至於有幾個 TP 位置啦，咁呢個第一個嘅，呢個62,000位置啦，再嚟就係76,000呢個位置，同埋最後就係呢個攞到最盡嘅挨近8萬嘅位置啊。咁有幾個阻力位嘅。咁啊，睇下嚟緊呢個市場嘅變化會唔會去到我哋嘅預期啦？咁係啦，咁同埋點解呢一啲位置會係我哋嘅所謂 TP 位？其實一個好簡單嘅概念就係一個籌碼換手嘅想法咯，即係一啲喺一個高位解套，係一班嘅散戶啦，OK， 或者啲機構啦，咁喺呢啲位置高位買入，再重新價格，再重新反彈嘅時候，其實都會想希望一個資金上嘅解套嘅。俗稱我哋叫簡單啲講就係籌碼去換手咯。咁有幾個界線都可以獲利嘅，咁啊唔需要全清倉嘅都係啦。咁啊呢個 TP1 啦，TP2 同埋呢個 TP3 嘅，係呢個位置，係呢度。抹翻啲位置啦 ，TP1 啦，係啦，呢個 TP2，呢度 TP3，咁啊呢三個位置啦，都係一個可以獲利嘅位置嚟嘅。咁假設啦，咁我哋嚟緊再大膽做一個預測，或者大膽做一個嘅推測，價格會點樣走動啦？假設價格真係回扣到落去呢一個位置 ，OK， 咁啊 ，OK， 去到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嘗試用一啲我哋曾經講過一啲工具啦，斐波那契嘅延伸，睇下佢會唔會去到我哋想要嘅價格位置。好，開第一個小時區間先，係咁啊，做一個長期少少線嘅預測啦。係，好，咁啊，開工具啦。好，捉一個嘅最低點啦。咁啊，實線企圖嘅，咁唔捉佢線。咁假設嚟緊真係去到一個預測嘅某個位置啦，咁啊，畀翻少少走動空間啦。咁啊，64,000呢個位置啊，咁通常如果斐波那契就會捉一為 1.5 啊，咁 in case by 佢係一個反轉咗或者一個牛市嘅一個嘅波段向上嘅趨勢咧，咁可以嘗試用呢個斐波那契捉個嘅利潤位啊，咁其實都挨近噶啦，一啲我哋嘅 TP 位置啱啱列收咗嘅72,000位啦，咁呢度72,900啦，1.5嘅呢個位置77,000幾啦，亦都有紅線呢有
TP 位嘅位置嚟嘅，咁最後就會係一個79000去到80000，咁捉到2咁樣啦。咁如果用翻我哋即係喺2月8號嗰條片嘅一個盈虧比去睇，其實都係一個幾 juicy 嘅位置嘅。咁同樣捉翻落下面呢個支持位置啦。咁如果捉翻1啦，咁其實就會有1.37個 R 比，咁正常其實拎係1.5 R 或者2 R 其實最理想咯，即係意味住你呢一嘅交易，你其實你做3筆嘅交易，其實你做到1次，其實都OK 㗎。OK， 咁如果再拉上1.5嘅，咁就會係我原本個價格位置嘅上下之間啦。咁其實呢個都做到2 R， 呢個就係一個理想嘅我想要做到嘅一個位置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家市場嘅價格都未去到話觸發到我呢個買入嘅價單啦。咁從來 market 都唔缺一個嘅時間去等待，係啦。咁繼續等待呢個嘅我嘅行價單觸發啦。咁唔需要夾最高嘅，咁去到一個理想嘅價格。咁從來都係呢個買入嘅位置啦，比較優勝嘅。咁買入嘅位置係優越過你賣出嘅位置嘅預測，咁個利潤幅度都係睇你買入嘅。咁今日嘅短片就係咁啦。咁睇下夜晚會唔會有啲大嘅波動，咁有機會再拍多條片俾大家睇下啦。好。